早晨各位觀眾，今期咧阿 Sam 嚟到斗門啊！呢一期斗門最 hit 或者最熱賣嘅盤咧，非呢個盤莫屬啦，五洲家園啊！點解咧？其實冇嘢嘅，因為新加推咗一棟樓啦，咁應該係年底會收樓嘅，咁現樓發售。呢個盤咧係一直喺湖心路上面咧係一個指標性嘅盤嚟嘅。無他嘅，因為佢而家咧係一個成熟嘅社區啦，已經係好多人喺度住緊噶啦。咁而家就有啲樓現樓嚟嘅，咁發售，咁好多人一直等加推嘅。咁最近咧亦都加推咗，咁9月份加推嘅。咁而家國慶期到國慶已經有大1個月咁上下啦，已經賣咗成半啦。一棟樓33層，2梯5伙，咁你計佢160-170個單位，1個月唔到嘅時間賣咗成大半啦。咁證明成績係喺呢個市道上咧係非常之可觀嘅嚇，呢個成績。所以我話今期一定要趁住佢仲有貨嘅情況下咧，過嚟同大家介紹一下。咁之前呢啲舊嗰啲樓嘅時候咧，亦都過嚟阿 Sam 都過嚟拍過嘅，因為當時喺湖心路咧，無非就係五洲家園啦、嘉禾城啦呢兩個盤去做比較嘅嚇。咁咧當時我覺得嘉禾城當時嘅性價比咧高嘅，佢未有新貨嘅時候咧，嘉禾城嘅性價比高嘅。咁7、8月份。嘉禾城已經係清盤噶啦嚇，剩低好少尾貨冇噶啦，冇咩好賣嘅單位，因為啲有冇景啊，有啲二樓啊，啲低樓層冇噶啦。咁9月份到9月份開始佢威咯喎，五洲家園。咁我哋等一陣一齊上去睇下點解喺9月份、10月份呢啲傳統旺季入邊。呢個五洲家園會脫穎而出，好嗎？我哋一齊上去望一望。呢啲垃圾分類做得幾好啊！而家因為而家好多朋友都唔知道喺大陸生活咧，其實我哋喺樓上啲垃圾咧係自己親手攞落嚟樓下，去到一個垃圾集中嘅一個存放點咧，去自己去做一個分類嘅。而家大陸90%以上嘅樓盤都係咁噶啦嚇。好，我哋上去望一望先。好啦，咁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全新嘅20棟咁咧，我哋今日我打算同大家睇兩種則。一個咧就係適合2人家庭嘅。2人家庭咧，阿 Sam 咧推薦係68平方嘅。即係約莫係700尺左右嘅，咁賣俾你係700尺，合同上咧就係700尺，到時你出房產證亦都係700尺，68平方嚇，咁實際交俾你咧就800幾尺啦嚇，咁五洲家園嘅賣點咧就係贈送率高、使用率高，即係我哋平常咧喺我哋內地要買到800幾尺先有咁大嘅積咯嚇，咁我哋簡單同大家介紹下先。呢種積咧3房1次嘅，入門咧就係一個廚房。咁咧其實五洲家園咧對於我哋嚟講做介紹咧會簡單好多。點解咧？你只需要聽話咩冇就得啦，因為呢個視頻上呈現嘅所有嘢咧就係。以前咧，我哋講呢啲有啦，呢啲有啦，咁大家會記得好混亂。五洲家園有一樣嘢好，就係佢幾乎係我哋影到有咩就會有咩嘅嚇。咁我同大家只要喺我視頻記住乜嘢冇就得啦。OK， 因為佢嘅交樓標準咧，佢係想同大家講係搬咗入嚟之後，盡量唔使大家再去裝修。進行2次裝修嚇，亦都係五洲家園呢幾年買得一路好嘅原因嚇。今次呢個20棟咧，加量不加價，價錢咧同之前嘅睇齊
即係而家買開幾多，即係隔離棟嗰啲尾貨買開幾多咧？佢都係買咁多錢啊，大概呢啲單位啦，700尺左右3房，而家賣緊130萬樓下，130萬樓下，咁啊大家可以除一除計一計啦。咁啊130萬樓下買3房咧，其實而家嗰個叫做嘉禾城95平方嘅3房。亦都係咁上下，佢係3房2次，呢度係3房1次。咁總價係差唔多，實用率都係差唔多。但係你記住，嘉禾城咧買俾你係95平方嘅，呢度買俾你係68平方，但係佢嘅空間效果做到嘅你使用率係幾乎係一致嚇。好啦，咁我哋講講呢度乜嘢係冇嘅嗱？呢啲掛牆畫咧係冇嘅嚇。記住掛牆畫係冇嘅，咁掛牆畫冇嘅情況下咧，咁呢啲護牆板咧，即係有咯喎，我冇講話冇啊嘛，即係有咯喎。呢個就係我欣賞佢嘅地方。呢啲護牆板咧喺我哋平時睇我哋 Sam 嗰啲裝修視頻咧，都係好少人捨得去做呢隻嘢嘅，因為呢隻嘢咧個成本高好多。一般咧，我哋收到一間新樓去驗收之後做嘅咧藝術漆。係嘛？我哋睇過 Sam 好多視頻，好多客戶買完樓做第2次裝修嘅時候咧，都係本身係白牆啦，咁做翻藝術漆啦，嗰個質感好多，睇咗我好多啦。但係而家呢個樓盤咧，佢直成同你升級到護牆板。我哋見到好多個地方，房間大廳好多公共部位，嗱呢啲全部係護牆板。同埋點解我中意今期流行係五洲家園，因為佢升級啦，升咗級咩咧？顏色、質感、款式，全部同以前唔一樣。因為以前嗰幾棟咧係大概係2-3年前嘅裝修風格 out 咗啦。係啊，你冇聽錯，2-3年前嘅裝修風格喺大陸已經 out 晒。咁而家佢今年呢一棟加推嘅呢一棟咧，係年底交樓，咁咧佢係沿用翻而家目前內地市場最興嘅一啲顏色搭配，最興嘅材料啦。以前咧，同埋我哋入嚟睇翻最明顯改變咧，就係一啲地板啦。之前我哋隔離棟嗰啲地板咧，深色嘅，顯得好老沉，比較沉悶啲嚇啲顏色。係而家咧嗰種顏色咧，淺啲啦，然後咧護牆板咧嗰個顏色咧係偏奶黃奶白色嘅，嗰種感覺係好自然啊！呢啲所有而家呢啲嘢櫃啊，呢啲係全部係可以打開嘅喎，全部有啊，全部都有，係呢啲藏品冇嘅啫，藏品係冇嘅。咁啊呢啲硬嘅。電器啦、燈啦、櫃啦，全部有嘅。咁啊，我哋入埋嚟睇埋一間房、2間房嗱。呢啲佢設計埋好實用啊！呢個當佢係書房咁計啦，一條長櫃啊，全部有晒喎。呢啲設計，因為你如果揾裝修公司去做咧，一定做到，但係咧。因為呢個係原生態嘅，即係啲發展商當時起呢間樓嘅則嘅時候，佢可能已經度好啊！我到時呢間房同客戶點樣裝嵌啲櫃會最貼啲啦，嗰個使用率會高啲啦。咁佢就成 set 個做晒俾你啊！所以睇埋主人房嗱，因為呢個單位咧就係一個廁所嘅啫嚇，呢個係主人房。主人房咧從嗰個坐向咧就同陽台一樣嘅嚇。有埋晒啲櫃嗱，總之而家五洲家園最新嘅色系就係呢啲偏淡黃色淡黃色嘅色系會冚啲，即係個顏色嗰個視覺疲勞咧唔會咁快出現嚇，起碼再會興得幾年都唔會覺得過時咯。呢啲櫃嘅質感咧，其實我哋平時去開啲叫做家私城啦，見到嗰啲櫃咧。呢啲質感同埋呢啲材料咧、材質咧、啲厚度啊嗰啲係用料係非常之精良啦嚇，有良心係啦。
即係其實喺五洲咧，我哋買層樓呢啲兩人家庭咧，係目前喺大陸嚟講咧，好簡單，120-130萬左右嚇，咁啊首期咧預佢20萬、20-30萬、廿幾萬，因為15%啫嘛，20萬到首期，咁啊已經搞掂㗎啦嚇。咁啊呢度就可以可以做貸款啦、按揭啦，就可以買低呢層樓。咁啊而家咧呢啲咁嘅積咧，仲有啲高樓層。而家我哋樓層望過去咧係28樓嘅方向嚇，28樓嚇。OK， 咁啊我哋再去大少少嘅積，再去望一望嚇。嗱，咁樣我哋睇到一個3-4人家庭嘅適用嘅一個積啦，116嘅。呢個就條西南嘅4房嚟嘅嚇，4房2廁。好啊，咁啊一入嚟咧係一個我哋叫做入戶花園嚇，你可以作為換鞋啦，放少少雜物啦，放啲坐低嘅嘢。嗱，呢度係可以要裝修下嘅，呢度算係一個贈送嘅面積，目測有4個平方，40尺左啊。咁啊呢啲就自己設計空間啦，送嘅嚇。呢啲面積都係送嘅。咁啊入到嚟咧，我哋嘅飯廳加廚房啦嚇。咁啊呢個廚房同嗰個飯廳嘅空間咧，我覺得係超級闊啊！呢個先係116啊，咁起碼140平方。平時我哋睇開140平方啲單位先有咁嘅空間感啦嚇。咁啊，我哋入嚟頭先上一個積咧都冇講過佢嘅廚房嘅交標啊，我哋順便講一講。呢一棟咧，佢已經升級咗咧，係洗碗機㗎啦嚇，洗碗機加消毒碗櫃都有晒嚇。佢係4件套，佢係4件套啊，1、2、3、4，唔係3件套，4件套啊，啲櫃啊嗰啲全部做好晒。好，然後咧嗰啲頂燈全部有晒嚇，呢啲同埋嗰個雪櫃位咧超級闊。咩雙門都夠晒啦，咩雙門都夠晒啦嚇。OK， 嗱都講翻嗱，我哋見到嘅嘢，護牆板就係咁噶啦。嗱呢啲背景板亦都係咁噶啦，同埋我哋嘅電視背景都有啊，電視背景牆都有。咁啊呢啲格柵呢啲樣式全部一模一樣，即係而家最好咧就係。我哋所有見到嘅嘢都唔使再去諗啊，就係視頻見到啲嘢，無非咧你就係自己過嚟望一望，同視頻摸一摸，自己過嚟摸一摸嗰個質感，因為視頻係睇唔到質感嘅，要摸自己過嚟睇嚇，睇下佢嗰啲所謂嘅用料得唔得咯嚇。嗱，同埋佢20棟有一個特點就係所有嘅窗咧唔需要你哋勞氣啦嚇，全部封好晒。即係頭先我哋拍咗隔離嗰個細積咧，同埋呢個大積咧，窗全部封好晒嘅，即係成棟樓嘅窗都係封好晒嘅。啊，呢啲風咧就係可以有一部分可以開嘅嚇，唔係封死晒嗰隻啊。兩側有可以通風嘅地方，但係主體嘅大面積係開唔到嘅。呢啲嚇，呢啲係封死咗㗎啦嚇。咁咧呢個座向咧西南位。啊！呢邊係望斗門嘅湖心新城啦。嗱，而家我哋見到斗門嘅未來發展方向就係向西行嚇。入邊係湖心新城，呢度係湖心路嘅核心。湖心路而家已經發展咗10幾20年啦，已經開始密集㗎啦。咁啊，斗門未來嘅發展方向係向西行，就係湖心新城啦嚇。但係呢邊係未成熟，所以阿 Sam 咧。同大家講，暫時咧，我推薦你哋買翻湖心路呢邊。雖然入邊湖心新城呢度好平啊，
有啲而家已經降到1萬蚊唔使啦啊！但係我推薦買翻呢度，因為呢度係現實世界，即係呢邊係虛擬世界嚇，未來嘅事，10年後嘅事可能發展得好好，一條大馬路之隔。但係而家目前係仲係好荒涼嘅，但係呢度樓下配套乜都成熟，有商場，樓下有街市嚇，生活配套，屋內嘅嘢好靚嚇。睇埋我哋4個房間啦，係嘛嗱？走廊、藝術室唔使做，喺呢度真係好省心啊！嗱，呢啲客房，小朋友嘅客房，護牆板、櫃、書台、床。頂櫃、燈、冷氣全部有晒啊！咁啊，每個房都差唔多噶啦。嗱，呢個就第2個客房啊，每個客房都做到咧係有衣櫃嚇，有裝修嚇，唔會咁齋嘅嚇，唔會咁齋嘅啊。兩個客房，同埋咧呢啲地磚嘅顏色咧。都變化咗啊！以前啲地磚咧就唔係咁嘅顏色嘅，而家啲都係偏深色嘅。而家嘅地磚咧淡色系，包括呢啲房間嘅都係用淡色系嘅所以嗱呢間就大少少嘅客房啦啊！頭先2間客房細少啲，呢間客房就再大啲啊！咁啊，全部好正常，同埋即係好似睇樣。即係呢個樣板間咧，就雖然我哋知道呢個係樣板間，但係我哋到時交樓同呢度係無異嘅嚇。嗱，呢個係公衞嚇，公共衞係啦。咁啊，我哋再入翻嚟睇翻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一入嚟就係一個主人房嘅套廁啊，主人房嘅套廁好闊落啊嚇。嗱，呢啲嘢全部有晒嘅啊，就係電子鏡啊。好啦，然後一個衣帽間啦，衣帽間因為呢啲櫃咧可以直成係睇埋噶啦，因為直成交俾你就係咁噶啦，好4開嘅4開嘅櫃，全部都好深嘅嚇，好深好高，放到好多嘢噶啦已經嚇，呢啲晾衫嘅。OK， 好實用嚇，好實用。好啦，然後呢個就係主人房啦。主人房嘅尺寸係 OK 嘛？因為呢個只係一個116平方嘅4房咁未係佢最大嘅，但係呢個已經係算係比較大㗎啦，因為佢實用空間夠咯咁呢個方向咧，同頭先陽台嘅方向咧係一致嘅望我哋嘅城市斗門嘅城市景嘅隔離樓下咧就係五洲家園嘅1期同埋1期嘅別墅咁而家咧我哋就喺2期，我哋就喺2期隔咗條街啦呢啲已經住咗10幾年㗎啦，呢啲1期好啦。樓啊睇完啦，今期嘅 Sam 嚟到斗門嘅五洲家園啦推薦呢個盤。其實咧有時買樓咧，好似我哋平時去食飯咁咧，有時我哋食飯咧行嗰個海鮮市場咧，就要睇季節嘅，睇下有咩係當造嘅，不時不食係嘛？其實有時候我覺得買樓都係咁嘅。今期咧9月份、10月份，我哋應該揀咩樓盤咧？當下呢個 moment 咧，其實就係如果係斗門咧，五洲家園係首選因為天時地利所有嘢都就晒價錢合理啦，呢啲樓嘅升級咗啦，品質升級咗啦，同埋咧交樓時間咧就年底即係過年前咧就可以收樓噶啦所以今時今日推薦呢個盤咧應該係比較合適嘅好啦，今期視頻同大家分享斗門呢個五洲家園嘅最新加推嘅視頻咧，到呢度啦。咁睇下我哋下一期又帶大家去睇咩樓盤啦。好，我哋今期先到呢度，我哋下一期再見，拜拜。